得10年之後，仲會唔會有記者？其實我哋啲殘疾人係好難揾到院舍嘅。如果俾我有能力嘅話，我再收啲添。你知唔知一個殘疾人士等入津助院舍要等幾多年？社署咁講話7至8年，起碼15年。唔該，有冇人喺度啊？細路、仆街姑娘、虐待，齊晒咯喎！所以咧，淨係靠呢料咧睇唔到 full picture，要插就插個制度。唔好意思啊，想請問你有冇聽？呢度死人好閒嘅，半年都第6個咯。你咪黐咗啊！如果我哋都唔報導真相，我哋就係幫兇。冇證據嘅新聞唔係個報導，係誤導啊，小姐！你以為可以改變世界啊？你記者嚟㗎咋？可能真係冇人在乎，可能我哋試過1000次都係冇用，但話唔定今次就會有改變。你哋有邊個記得佢哋個名啊？我哋一直以嚟建立咗咁多制度，但係你而家話俾我聽，呢啲所謂嘅制度，連一個細路女都保護唔到。你覺得好離譜啊？呢嘢每日都喺度發生緊。我想做翻個人，我想當翻佢哋係人。其實呢啲事都唔係第一次。係咯，呢啲事成日發生喺身上嘅。人係善忘嘅動物，過2日佢哋都唔記得我哋做過啲乜嘢㗎啦。唔係啊，如果有人記得嘅話，2日都好啊。